各位同學，今日我要介紹嘅書係《小小地球人唱歌篇》。呢本書講咗好多關於唱歌嘅有趣知識。平時我哋喺音樂堂都會唱歌，但係你對於唱歌嘅認識又有幾多呢？不如我考下你哋啊！你知唔知道我哋吸入嘅空氣點解會變做歌聲呢？老師，我哋好自然就唱到歌，我真係冇諗過喎。唔通我哋身體裡面有個音樂盒？梗係唔係啦！我哋唱歌全靠聲帶，當空氣通過聲帶，聲帶就會震動產生音波，然後我哋嘅口腔、鼻腔等等嘅地方呢，會擴大聲音去美化我哋嘅歌聲。咁你哋覺得唱歌算唔算係一種運動呢？唱歌唔需要喐動身體，唔會出汗，我估唔係一種運動。其實唱歌係一種運動嚟㗎，唱歌嘅時候會運動到我哋嘅面部同埋腹部嘅肌肉，唔單止令到腹部更加結實，仲可以提升我哋嘅肺活量添。研究顯示，體重60公斤嘅人，如果唱一首歌，消耗嘅熱量等於跑100公尺㗎。我又考下你哋啊！我哋成日都話雀仔好似喺度唱歌咁樣，你哋又知唔知佢哋係唱緊啲咩呢？我估佢哋係用唱歌嚟傾偈。雀仔唱歌的確係用嚟溝通嘅，但係除咗溝通，佢哋發出聲音亦都有求偶、分辨家庭成員等等嘅功能㗎。例如公雞啼叫主要係宣示佢哋嘅領域，母雞叫聲多數係用嚟表現心情同埋溝通，而小雞叫嘅話就多數咧係因為佢哋肚餓啦。書裡面仲有講到其他鳥類同埋動物叫聲嘅含義㗎。小小地球人唱歌篇呢本書講咗好多關於唱歌嘅有趣知識，書裡面仲有唔同嘅聲音遊戲，有興趣嘅同學就快啲去圖書館借嚟睇啦。